距離珠海900米，坦洲60萬平大盤怡豐名門。咁我哋依家喺小區門口嘅位置，旁邊嘅話就係我哋個坦洲大道往珠海嘅方向，2分鐘直達珠海南屏，10分鐘可以到華發商都、珠海3號會員店同埋拱北關口，珠澳通勤非常之方便。我依家所在位置係坦洲6期、7期嘅怡豐名門嘅小區燕林。咁我哋樓盤嘅話係由28年本土大進置業開發。咁我哋呢個小區燕林嘅話係涵蓋5大主題燕林，同埋我哋8大球場加雙泳池，精裝現樓，高租金收益。我哋喺呢邊置業嘅話咁穩咁放心。珠海1/2嘅價錢啊，就可以攞得呢套109平方4房2廳2衛嘅單位啦。從入門開始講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嘅話都有贈送面積嘅。咁我哋呢邊黃色嘅部分咧係贈送半面積，呢邊嘅話就係全贈送嘅。咁過嚟睇下我哋入戶花園呢邊啦，就係呢個位置有我哋嘅贈送面積。咁再過嚟嘅話就係我哋隔離嘅第一間房，第一間房嘅話都係有贈送嘅。咁如果可以睇到我哋依家個上午嘅時間呢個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，仲可以睇到我哋呢邊嘅河景，景觀係非常之靚嘅。再睇下我哋呢個戶型嘅話係南北對流嘅，我哋呢邊嘅話就係做咗個大雲廳嘅設計，親客廳一體化嘅。咁我哋呢個陽台嘅話有8米嘅大陽台啊，呢邊採光視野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呢邊嘅話都係有贈送面積嘅，呢個位置都係有贈送面積。跟住嘅話再睇下我哋呢邊嘅廚房啦，廚房嘅話係做咗個 L 型嘅廚房啦，仲配有一個明窗嘅，同埋都係有贈送面積。呢邊嘅話景觀係可以望到河景嘅，景觀都係非常之靚，而且採光都係好穩嘅。跟住嚟睇下我哋其他休息間，我哋其他房間嘅話就呢邊嘅話就係第2個房間啦，都係有贈送面積，同樣採光都係非常之好，可以望到河景，景觀都係好靚嘅。呢個視野都係好開闊。咁再過到嚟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啦，係做咗個公濕分離嘅設計啦，都有贈送面積嘅。咁再過嚟睇下我哋呢邊嘅話，就係第3間房。第3間房嘅話一樣係可以望到我哋嘅河景啦，同埋呢邊嘅話都係有贈送面積嘅，景觀都係非常之好啊，視野好開闊嘅。咁再落嚟睇下我哋呢邊嘅主人房。主人房嘅話係一個套間嘅設計，都係南北對流嘅，非常之通透嚇。我哋主人房呢邊嘅洗手間嘅話都係有贈送面積嘅。但係我哋呢邊主人房係呢個方向係朝南向嘅，呢邊嘅話都係有贈送面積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如果近期想喺近珠海買精裝4房嘅客戶呢，可以揾我帶你攞低呢套房。